各位標迷，你哋好啊！又係我 No.7 Watch 豬仔。咁啊，朝頭早今日咧，而家踏正11點鐘啊。今日咧就介紹第一隻推介。第一隻嘅推介咧就係一隻 Citizen 嘅黑化藤壺。咁其實呢隻手錶咧，豬仔唔係第一次推介㗎啦。咁亦都係咧，豬仔咧比較欣賞呢一隻高頻機芯嘅一隻潛水錶。咁啊，呢隻潛水錶咧，原來都有一段歷史喎。咁係仿照住呢個1977年啊70年代嘅一隻 Citizen 嘅潛水錶咧，作為設計基礎藍本嘅。咁而呢隻1977年嘅潛水手錶咧，亦都係有佢背後嘅故事喎。喺1983年嘅時候咧，喺呢個澳洲嘅長礁海灘啊，咁啊有個泳客啦嚇，咁啊潛水嘅時候咧，撈到一隻手錶，咁啊嗰隻手錶咧係長滿咗藤壺殼啊，被藤壺嘅殼咧覆蓋住嘅。咁而一手錶咧就係1977年呢一隻復刻版嘅原型嘅初代嘅一隻手錶。咁當個泳客咧揈下佢嘅時候咧，揈佢兩下嘅時候咧，居然係重新運作喎！隻手錶，同埋咧隻手錶咧係打開底蓋完全係冇被海水侵蝕，亦都係冇入水嘅痕跡。咁就係呢隻黑化藤壺嘅復刻版。咁啊嗱，呢一隻2023年推出市面嘅一隻黑化藤壺咧，就係藤壺版嘅進階版。點解咁講咧？就用上咗呢個黑色嘅外殼啦，再加上咗黑色嘅煙燻標盤嚇，或者我哋叫黑化標盤作為佢設計嘅顏色。咁啊，但喺呢個超級鈦合金嘅外形上面咧，再加上咗 DLC 嘅硬膜塗層。咁啊，第一代嘅2022年嘅復刻版咧，就冇呢個硬膜塗層 DLC 嘅一個Dultec 嘅一個 DLC 嘅處理。咁而呢隻咧就加咗呢個 DLC 嘅硬膜處理，就喺呢個黑色嘅灰黑色嘅鈦合金超級鈦合金上面嘅。咁啊嗱，好啦，咁啊嗱，講咗一段嘅歷史，究竟隻錶係點樣咧？我哋一齊嚟探討下。嗱，喺呢個古代嘅設計啦，再加上咗現代嘅物料啦，嗱，好嘢咧就自然咧多人欣賞噶啦。咁而呢一隻黑化藤壺咧就由佢當初出啦，直至到而家咧都係好多錶迷咧一隻 dream watch 嚟嘅。咁啊想擁有呢隻潛水錶，咁而家咧就有一個非常優惠嘅價錢，咁所以咧一定要睇晒豬仔條片啊。咁嗱，黑化藤壺咧就係一隻高頻嘅配搭咗呢個星辰嘅高頻嘅9051機芯，咁啊28800嘅震頻嚇，咁係一隻達到 ISO 6425專業肯定嘅潛水認證嘅一隻手錶嚇，嘅一隻潛水錶，咁啊有配合咗200米防水啦嚇，錶冠嘅位置咧就擺咗喺3點位置，做咗一個螺旋式鎖錶冠，亦都做咗一個防反射塗層嘅藍寶石嘅玻璃錶面，咁咧可以透過咧鏡頭前面咧睇得到啦，塊玻璃咧係做咗少少拱形嘅，跟住咧就係有一條凹坑嘅車邊，咁其實塊玻璃都做得好靚啊！咁啊，除咗呢個黑化嘅一個錶盤啊，一個煙燻式嘅錶盤啊，佢啲字咧見到 Citizen 啦同 Automatic 啦、Diver 200M、ProMaster 個 logo、Titanium logo 都用上咗黑色嘅字體喎，咁啊非常之有型型格嘅。咁啊嗱，我要糾正一下嗱，每一次我講黑色嘅手錶嘅時候咧，我都會提到啦，黑色嘅手錶咧有前輩教豬仔一定要夠黑。咁但係呢一隻手錶咧，雖然個黑色錶盤唔係好黑啊，佢因為用咗呢個黑化，即係煙燻色咧，但係咧都係好有型喎呢個黑色嘅錶盤嚇。咁好啦，咁啊夜光方面咧，同樣達到世界級嘅水平。我一齊睇下個夜光先嗱，時分針加埋秒針加埋黑度咧，都帶有夜光嚇。而啲指針咧用上 Benz 型嘅指針嗱，夜光咧屬於超強夜光啊。咁啊鋁合金呢個鈦合金嘅邊框啦，再加上咗鋁片嘅一個正面嘅一個 bezel， 咁啊做咗呢個60K 嘅一個單向式嘅潛水錶圈嗱，好多時咧星辰嘅潛水錶咧都會採用60K 嘅一個單向式潛水錶圈嘅設計，咁啊就係應該方便潛水人士咧係計算佢哋氧氣樽嘅一個分鐘為單位，咁所以咧佢就通常都唔會用120K 嘅。咁好啦，咁啊相信咧係 Citizen 嘅錶迷咧應該都會知道豬仔所講噶啦。咁啊側邊咧狗牙坑打磨啦嚇，咁啊好順滑嘅，完全都。咁啊嗱，我哋睇下呢個超級鈦合金啊，嗱呢個超級鈦合金咧喺鈦合金上面加咗2隻字超級。
咁究竟有啲咩厲害之處咧？就係佢加咗咧自己星辰研製嘅一個 Dullatec 塗層啊，一個碳質硬膜塗層。咁呢個塗層咧仲帶有 DLC 處理啦嚇。咁其實咧佢咧嘅硬度咧就比起一般不鏽鋼咧硬咗5倍嘅嚇，硬咗5倍。咁呢個用處咧就係咧更加耐磨啦，令到我哋如果不論你係潛水愛好者或者你攞嚟純粹係帶純粹係出街我佩戴嘅話咧，都冇咁容易刮花耐磨嘅。咁標腳嘅位置啦，同延伸到側邊嘅部分啦，都做咗拉絲嘅處理感嚇。咁其實咧，我哋可以喺從個鏡頭前面睇得到咧，星辰咧而家做呢個超級鈦咧，真係做得好好啊！雖然咧佢係呢個鈦合金嘅外殼啦，同埋呢個標帶包圍住啦，咁但係咧佢都好明顯睇得到咧，佢係拉絲處理嘅做工嘅。好啦，標帶方面啊，亦都係做咗一個拉絲處理。嗱，我想唔好淨係唱好隻手錶啊！我自己發現咧，超級鈦啊，或者星辰嘅鈦合金咧，依然有一個技術咧未能夠改善，就係咧，當你手指有油啊，或者有油分嘅時候啦，有啲油脂嘅時候咧，你見到印咗啲手指毛印落去嚇，就呢個咧始終都係仲係會有啊！即係嗱，你見我抹咗佢咧就冇咗啦，但係咧如果我印翻落去咧，佢耐唔時就會有個控出現啊，有少少控出現。咁呢個咧都係我自己覺得係可以再進一步改善嘅地方。咁好啦，咁錶扣咧值得讚喎，雖然冇微調窿啊，但係佢有個潛水延伸段啊。咁你見到佢咧自己就可以撳個掣咧，就可以延伸到較呢個潛水延伸段。咁喺唔潛水嘅情況下啦，夏天冬天嘅手腕嘅變化咧，亦都可以靠呢個潛水延伸扣去調節。咁另外咧，我哋再打開嗰個錶扣嘅位置，我哋睇一睇啦。咁接咗摺疊式嘅保險錶扣，上面咧就做咗後橋啊，都係做咗呢個灰黑色嘅處理，亦都係 titanium 啊，鈦合金。好啦，睇埋個錶底先。嗱，錶底咧就做咗一個螺旋式鎖嘅底蓋啊。咁呢個螺旋式鎖底蓋咧就做咗呢個密底嘅，咁配合200米嘅高強度嘅防水啦嚇，咁上面寫住咗鈦合金嘅底蓋啦，藍寶石嘅玻璃錶面啦，再加上咗咧寫住90嘅機芯啊，9051嘅機芯嚇，咁呢個 Citizen 嘅自家機芯嚟嘅。好啦，咁反翻過嚟個正面俾大家睇下先。嗱，正面咧就係咧個錶冠我試試嗰個處理先。嗱，日曆槍位置就擺咗喺呢個3點位置，做咗呢個白底黑字嘅日曆槍。咁我試下向下轉動，放開咗錶冠先。嗱，錶冠咧就做咗一個螺旋式鎖錶冠，錶冠上面都有 ProMaster 嘅 logo。咁我試下向上轉動，上發條。嗱，上發條嘅手感咧好 smooth 嘅，好順滑嘅嚇。咁9051嘅機芯咧係就係一個喺日本嚟講咧屬於一個高頻嘅機芯啦。咁而呢隻機芯咧相對性喺業界嚟講咧都係一個好肯定嘅一個高質量嘅機芯。咁我哋向下轉動，順時針方向校時間，校到6點零鐘附近位置。半格我哋校嗰個日曆槍嚇，半格我哋向上轉動校個日曆槍，嗒嗒聲嘅，一格格跳嘅。好，校完晒之後咧，撳翻入去一個拉推罐。好，咁撳翻入去，向上轉動鎖翻個錶冠，大概2圈度啦，就鎖翻個錶冠嘅啦。好啦，咁藍寶石錶面咧就襯咗呢個煙熏式嘅錶盤啦，特別型格嘅嚇。咁再加上咗呢個黑色嘅黑化處理啦嚇。咁成隻手錶咧非常之輕身嚇，雖然咧去到41M 嘅錶徑啊，但係隻手錶咧都係好輕身嘅。咁呢隻手錶咧9051嘅機芯咧亦都係有內磁16000嘅一個功能。咁所以咧，如果喺我哋平時中意玩呢個電子產品嘅你咧，都唔需要擔心咧佩戴住隻手錶咧受到呢個磁場嘅影響。咁9051嘅機芯咧，除此之外咧，就係佢嘅時間標準誤差值方面咧，就係-10正20嘅。一般咧行出嚟都係10鬆啲秒嘅誤差。好啦，咁試下磅一磅個重量俾大家睇下，呢隻手錶嘅重量究竟幾重啦？好啦，重量方面咧就係去到講緊咧係講緊咧就111個 gram 啊，111個 gram 嘅嚇，111個 gram。好啦，咁至於直徑方面咧又係幾多咧？我哋睇一睇啦。直徑方面咧就係攞翻把尺先啦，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啊，我唔知掟咗把尺喺邊鬼度啊嚇。琴晚整完之後唔記得咗，咁我攞把間尺度一度先，應該係41M 嘅錶徑啊。係啦，41M 嘅錶徑，咁跟住咧，成隻錶嗰個厚度咧就去到12.3mm 嘅厚度，41M 嘅錶徑。咁如果以手錶嚟講，我度埋個 lug to lug 先嚇，個 lug to lug 咧就應該係去到講緊係
49啦，50嘅甩條甩度啊，49、50度，48度嚇，48度嘅。好啦，咁啊嗱，試下戴上豬仔14.8 cm 手環先嚇。咁不論咧你係咪潛水愛好者都好啦，我自己覺得咧戴上咗呢隻手錶嘅時候咧，個感覺就係咧，如果我攞嚟行街咧都好正啊。咁啊，因為咧其實咧佢嗰個重量方面咧比較輕身啊。咁我等間磅一磅個重量俾大家睇下。咁所以咧戴上去嘅時候個手感咧就係咧都好舒服嚇。咁我相信咧買咗黑化藤壺或者曾經買咗藤壺傳說呢個Citizen 嘅話咧，應該都會好滿意嚇。咁好啦，咁啊嗱，豬仔咧就戴上咗去啦嚇。咁啊係14.8 cm 嘅手腕咧，其實戴上個手感都好好啊。咁啊重量咧就111個 gram 啊，頭先我記得係啦，111個 gram。咁所以咧成隻手錶咧雖然去到41M 標勁啦嚇，比起其他嘅一般潛水錶嚟講咧，都屬於比較輕身。好啦，咁啊豬仔推介呢隻黑化藤壺嘅一隻專業級嘅潛水錶。達到 ISO 6425嘅標準潛水認證嘅一隻手錶咧，究竟幾多錢咧？仲要係高頻機芯添。嗱，如果你仲未擁有一隻超級鈦合金，或者你仲未擁有一隻咧超級鈦合金嘅一隻高頻機芯嘅潛水錶嘅話咧，不妨可以考慮下呢隻。咁啊，豬仔推介超筍價錢5350蚊嚇，5350蚊。咁對比起香港嘅建議零售價咧，其實係53折啊，非常超值嘅價錢。咁出面咧一般都賣到5000尾啦，到6000幾蚊嘅嚇。我記得開初推出嘅時候咧，呢隻錶咧係6000零蚊啦，好多錶迷都嗌平嘅嚇。咁啊好啦，咁啊事隔咗1年有多啦，咁啊呢隻手錶咧嘅依然嘅受歡迎程度都係一樣，但係佢嘅價錢咧就優惠咗好多啦。咁啊有翻呢個原裝盒啦，sorry 唔係潛水錶盒啊，唔係嗰個氧氣樽錶盒啊。如果氧氣樽錶盒要另外加錢啦嚇，200幾蚊嘅。咁如果普通錶盒嘅跟翻一個星辰嘅普通錶盒，跟翻呢個保用證吊牌係啦，收據1年保用嘅。咁啊如果你都同呢個訂購嘅錶迷一樣中意呢隻黑化藤壺咧，盡快揾我豬仔啦，好冇？咁啊呢隻帶多次俾大家睇下，一隻非常之靚嘅一隻高頻係啦嘅一隻黑色好有型嘅一隻超級鈦合金嘅潛水錶。嗱，對於男士嚟講咧，我相信咧潛水錶咧就已經係我哋會非常之吸引嘅啦。而呢個黑化藤壺嘅高頻超級鈦合金潛水錶咧，相當更加之吸引。好啦，我哋下集見啦，拜拜！心動嘅你千祈唔好猶豫啦，盡快揾我啦，拜拜。